弟兄姊妹早晨，我哋首先一齊祈禱，我哋一齊起立。親愛主耶穌基督，我哋好獻上感恩，你俾我哋有清晨嘅時間，俾我哋有陽光，亦都有雨水。我哋感謝你，今日我哋能夠聚集喺一齊，我哋喺度嚟迎見你嘅面。喺聖誕節來臨嘅時候，我哋特別要預備你嘅降生，我哋去慶祝你嘅出世，亦都能夠去預備去迎接你嘅再嚟。主耶穌，我哋為着我哋當中身體有軟弱嘅、有病嘅肢體嚟禱告，求天父你看顧我哋，你嘅手扶持我哋，讓我哋一班嘅弟兄姊妹都同心嘅將我哋一班有軟弱、身體有軟弱嘅肢體交喺你嘅手嘅當中。求天父你看顧、你醫治、你扶持佢哋，特別當佢哋身體軟弱嘅時候，覺得好唔舒服、好辛苦嘅時候，主耶穌啊，你就愛佢哋，拉住佢哋嘅手，走過呢啲嘅難處。你都特別紀念到彭牧師嘅爸爸喺 Honolulu 裏邊，依家喺 hospital 裏邊。求天父你都係看顧佢喺佢人生走到最盡頭嘅時候，求天父你真係憐憫佢。紀念到彭牧師佢哋遲啲要去探佢哋嘅時候，主耶穌啊，求你嘅聖靈工作，開啟佢嘅心，讓位老人家能夠打開心，接受你做佢個人嘅救主。求主你與佢哋同在，帶領佢哋彭牧師佢哋一家嘅行程，能夠都係安慰到佢嘅父親，亦都鼓勵到父親打開心靈去接受你做佢個人嘅救主。我哋都為着我哋中間弟兄姊妹屋企裏面有需要嘅，都係仰望喺你嘅恩手嘅當中，求你看顧我哋，帶領我哋。我哋有機會喺聖誕節嘅時候，會同我哋家人團聚，一齊食飯。主耶穌啊，都係俾我哋有應該講嘅說話，喺聖誕節嘅時候，將你嘅好信息，呢個大喜嘅信息，你福音嘅信息，能夠同佢哋去分享。當我哋有朋友，我哋有機會一齊食飯、一齊見面嘅時候，亦都求你俾我哋有機會將你嘅好消息能夠傳開去，同佢哋去分享你嗰個嘅救恩。以下嘅時間，我哋真係恭敬仰望你，求你嘅聖靈開啟我哋嘅心，好讓我哋真係去預備、去迎見你嘅面，去接受你嘅再翻嚟。求主與我哋同在，帶領我哋以下嘅時間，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，阿門。各位請坐。聖誕節就到啊！我本來應該係預備聖誕節嘅信息，但係我嚟之前呢，陳牧師已經安排咗下個禮拜有胡牧師嚟分享下。下個禮拜21啊，我哋冇聖誕崇拜嘅嗬，係嘛？冇嘅嗬，25號你哋都係25號都係屋企要團圓啊，要食飯咁樣嚇。所以最後嗰個禮拜咧，阿何啟明牧師會嚟同我哋分享啊。咁所以咧，咁我變咗呢個月係講最後一次啊。同你講下聖誕嚇。又未到聖誕，我諗佢哋兩個會講聖誕啊，一個講聖誕，一個講可能係年終感恩嗰啲咁啩嚇。所以我今日咧就同大家講有關於聖誕，但又唔係真係聖誕，就係你當預備迎見你嘅神。其實聖誕節最大嘅一個嘅提醒咧，唔係耶穌嘅出世，係耶穌嘅再嚟。聖誕當然係紀念一個新生嘅嬰孩喺馬槽裏邊啊。琴日我哋讀嗰段嘅聖經就係講呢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啊。你們要看見一個嬰孩包着布臥在馬槽裏，那就是記號了嚇。所以當時呢啲嘅牧羊人去揾耶穌咧，其實就用呢個記號嚇。邊度有 BB 會包着布瞓喺個馬槽度啊？係得一個啫，唔知係咪歷史上面得一個？我諗可能
從來都唔會有一個小朋友咁樣瞓喺個馬槽嗰度嚇。喺度提一提嚇，耶穌出世嘅時候咧係咩天啊？係咪12月24號啊？會唔會啊？唔會啊？即係幾時出世咧？其實我哋係唔知嘅。不過咧就肯定唔係12月24號。點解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因為12月24號以色列咧伯利恆咧係好凍嘅，出世嘅時候包着布，即係凍死佢嘅真係。你做爸爸媽媽嘅，你嘅 BB 出世會唔會俾佢暖啊？會唔會啊？會定唔會啊？你會想凍死佢啊？所以另外一個仲有一個好重要嘅特點咧，就係當耶穌出世嗰晚咧，有牧羊人咧喺野地裏邊看守羊群。冬天看守羊群即係凍死啊？冇噶，唔會咁做。另外就係如果冬天嘅時候都冇乜草食，冬天嘅時候佢哋會將羊群咧去趕翻去棚嗰度。邊個時候會喺野地看守羊群？點解要喺野地看守羊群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因為嗰啲羊食草咧，食完一笪之後冇乜草剩啦，係咪？咁要唔要帶佢第二度食草啊？咁要帶佢第二度食草。但係如果離開佢住嘅地方遠嘅咧，就點啊？就翻唔到轉頭。你明唔明啊？咁所以咧，佢哋就喺嗰度咧就會過晚，即係就會過夜噶啦嚇。所以耶穌喺約翰福音裏面講到好牧人嘅比喻嘅時候，佢都係咁講：我係羊嘅門啊！咩叫羊嘅門？原來佢哋做法咧就係、當佢哋帶到去野地裏邊又離開遠嘅時候，佢哋就會喺嗰度過夜。咁有啲羊咧就會有羊圈圍住佢哋，而牧羊人咧就瞓喺嗰個門口嗰度，佢就做咗個門。所以耶穌話咧，要係經過佢進出出入就有草食啊。所以我嘅係羊嘅門，我嘅羊認得我嘅聲音啊。所以佢就會逐隻數咯啊。咁啊，耶穌講個99隻嗰個比喻就係唔見咗一隻，係咪要揾翻佢？係咪？即係有99隻咗，咦，少咗一隻喎，咁啊去揾翻佢咯啊。所以呢個就係嗰陣時嘅情況啊。所以咧，耶穌一定唔喺12月出世，一定唔係冬天出世，可能係春天，可能係夏天，甚至係秋天都得。但係一定唔會係冬天，冬天唔會喺外邊過夜噶嚇。特別包着布咧，一個好明顯嘅一個記號。咁所以咧就12月24號唔係耶穌嘅生日，不過係紀念耶穌嘅降生啊。咁你話啊，如果既然嗰日唔係耶穌出世，咁使乜要慶祝聖誕節啦？雖然我哋唔知道幾時耶穌出世，但你總係有紀念佢嘅日子㗎啦，係咪啊？12月24號紀念咧係一個好嘅時間嚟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年尾啊嘛，大家都要去使錢㗎啦嚇，咁啊去買禮物嚟啱啦。總有一日係可以去紀念耶穌嘅出世，而耶穌嘅降生最重要嘅唔係嘅歷史，係將來嘅事，就係耶穌嘅再來。所以每一次聖誕節咧，對我一個好大嘅提醒就係，唔係迎接耶穌第一次嘅降生，係迎接耶穌第二次嘅再來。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呢篇嘅信息。其實我想用嘅經文咧就係第12節嘅啫嚇，4章第12節。但係前面個背景都係重要嘅，所以我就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呢一段嘅經文。咁啊，阿摩司書其實係小先師裏邊嘅一卷嚇。呢卷聖經咧其實比較少人去讀㗎嚇。咁我所以先同大家去介紹下呢本嘅書啦嚇。阿摩司呢個人咧，Amos 啊，佢嘅意思咧就係重擔嘅意思，burden 啊。咁佢係一個提哥亞人，佢自己介紹自己，佢話我係一個牧羊人，係修理桑樹嘅，所以佢係牧羊，亦都咧係做 gardener 啊。咁啊，
我知道你哋屋企梗係有好多樹啊嚇，有好多果樹。我上個禮拜我11月嚟嘅時候，已經有人送我哋好多果子食啦嚇。哇！呢度原來個個屋企都係伊甸園嚟㗎嚇，個個都好多嘢食嚇。咁啊，但係佢被神呼召佢，佢唔係一個學者，佢唔係一個祭司，佢係一個平民百姓嚇。但係神呼召咗佢，佢就做咗一個嘅先知。佢係南國人，即係猶大人，但係佢嘅預言咧，佢嘅信息係向北國講嘅，就係向以色列發呢一個嘅信息。所以咧，當時喺阿摩斯嘅時代咧，佢自己都有介紹，喺第一章開始就講下，佢係猶大王烏西亞、以色列王約阿斯嘅兒子耶羅波安坐在位嘅時候，即係南國嘅王咧就係烏西亞，北國嘅王咧就係耶羅波安嚇。呢個時候咧，係當時南北國盛世之時嚇，兩個國家嗰陣時都好強盛。不過咧，喺強盛嘅背後咧，佢哋拜偶像嘅風氣就非常之嚴重啊！如果你有機會讀呢個列王紀，甚至到係歷代志嘅話咧，你都會讀到呢啲王嘅時代係點樣樣嚇。所以咧，喺一個罪惡嘅環境底下面，雖然係強勢喎，但係當時咧就拜偶像係好嚴重，所以先知被神呼召出嚟咧，就係責備佢哋當時犯罪嘅情況啊，要佢哋悔改嚇。所以佢嘅主題咧就係神公義嘅審判。分段咧，第一、第二章有8個禍災啊，其實就係指到8個國家啊，就佢哋會受到神嘅懲罰。由3章、6章，我哋今日講嘅係3個信息，其中個信息就係今日要講嘅，你當預備迎見你嘅神。第7章到第9章有5個異象嚇，好容易嘅啫，8、3+5咁咪8啦，係咪啊？8、3、5係個分段就係咁樣樣啦。好，一個罪惡嘅世界。第一章開始嘅時候咧，阿摩斯一開始就講到有6個國家嘅罪，然後再加埋猶大同埋以色列就8個國家嘅罪。嗱，呢一啲嘅國家咧，你會睇到咧，其實就係圍繞住以色列同埋猶大呢6個國家啊。咁呢個6個國家啊，包括咗大馬士革，即係我哋今日嘅敘利亞啦，非利士啦、推羅啦、以東啦、亞捫啦，同埋摩押。其實呢一啲國家咧，同以色列同埋猶大咧，都係有啲親戚關係啊。喺佢嘅鄰國，呢啲嘅國家都係喺罪惡嘅當中啊。所以神要審判呢個世界，其實就係因為成個世界咧都喺罪惡嘅裏邊。先知咧，佢用一句嘅說話，經常會重複講嘅就係話：你哋3番4次嘅犯罪，3番4次吓。中文呢個翻譯都幾好嘅。原文咧其實就係3次又1次，就3番4次咯。啊，所以呢個中文都翻得幾好吓。希伯來文咧，佢嘅原文嘅意思咧就係啊，3次又1次，咁咪3番4次啦吓。咁啊，所以就第4次犯罪咁樣咯吓。但表明咗咧，神咧其實係寬容佢哋吓，唔係一犯罪就殺審判。犯咗罪3次啦，警告啦，1次警告、2次警告、3次警告，係咪不斷咁警告啊？如果唔係都唔會有咁多個先知出嚟吓。然後咧，神就出手就審判。今朝早揸車上嚟嘅時候，
就聽到新聞嚇，你哋有冇聽到啊？喺 Sydney 嚇有槍手襲擊猶太人啊！今日係猶太人嘅光明節啊，Hanukkah 所以猶太人有聚會，咁又我聽到個新聞講就依家死咗12個嚇，咁會唔會仲有食？咁我同阿師母就話：啊，點解啲猶太人啲人咁憎猶太人嘅咧嚇？咁可能都係同呢個巴勒斯坦呢個地係有啲關係嚇。咁猶太人咧又係好鬼識賺錢啊！你同佢做親生意都係蝕本嘅嚇。咁唔知，不過喺喺喺呢一個世界裏邊咧，你睇今日嘅以色列國周圍啲國家冇一個友好嘅真係，最友好嗰個叫約旦，簽咗和約嚇，即係最友好㗎啦嚇。即係唔和約都唔得啦，就喺邊界嗰度係嘛？你哋去過以色列嗎？有冇去過約旦河啊？啊，你喺約旦河嘅另外一邊就係約旦啊嘛，係咪？所以叫約旦河啦。哇，好緊張啊！嗰條河唔係好闊嘅啫喎。哇，嗰邊啲軍隊巡嚟巡去嘅，啊，驚你偷渡過去咁樣樣嚇。啲國家對猶大人、對以色列人咧係非常之不友善。但神就警告呢啲6個國家。啊！佢哋嘅罪惡咧，係包括咗欺壓以色列人、趁火打劫、唔紀念弟兄嘅盟約。但係除咗呢6個國，佢嘅周圍嘅國家犯罪之外咧，選民都係犯罪，包括咗猶大同埋以色列啊。當時就分2個國，有北國嘅以色列，有南國嘅猶大。而先知係同樣用呢句說話3番4次嘅犯罪。第2章第4節，耶和華如此說：猶大人3番4次嘅犯罪，我必不免去他們的刑罰。第6節，耶和華如此說：以色列人3番4次嘅犯罪，我必不免去他們的刑罰。其實選民都係一樣啊，特別以色列啊，真係你唔好得罪佢嘅啊！仲記得大概2年幾前，哈馬哈馬斯喺呢一個住棚節嘅時候突襲係咪啊？突擊啊！咁死咗幾人啊？千幾人嘛，好似啊，千幾。咁以色列就反擊，依家巴勒斯坦死幾人啊？好似3萬幾人嘛。總言之，你冇得罪佢，你殺佢1000，佢殺你1萬啊！最就係咁。咩話？社會公論啊，即係聯合國，總之全世界國家佢都唔理嘅嚇，包括咗美國在內啊。美國都係勸嘅啫嚇，你都冇辦法撳得滯，即係你都阻止唔到佢，就係咁啊！以色列就係咁，所以會唔會過咗龍啊？真係嚇，人哋殺你1000，你殺佢咁多人啊！咁同埋真係佢話咩話要咩啊？消滅哈馬斯啊嘛，係嘛？消滅哈馬斯，咁佢哋又匿埋喺嗰啲人堆嗰度喎，咁點算咧？啊，匿埋喺醫院，匿埋喺學校，咁又佢以色列唔理喎，照炸啊！咁啱唔啱咧？真係嚇，即係佢啲恐怖分子，佢用佢嘅同胞嚟做擋箭牌。咁你以色列又炸埋佢，咁連嗰啲小朋友啊，嗰啲女人都炸埋咯，係咪啊？係，我真係唔識講啊嚇。總言之，
呢個世界好多人嬲以色列都係有佢道理喺度啊。咁啊，佢都係犯罪，三番四次嘅犯罪，所以神都係要審判佢。嗱，佢猶大嘅罪咧，係包括咗厭棄耶和華嘅訓誨啦，唔遵守佢律例啦，因為佢哋係隨從嗰個虛假嘅偶像。第二章第四節係咁講。嗱，以色列咧就貪財、欺壓窮人、行淫拜偶像、忘恩負義、抗拒神命。喺第六節到第13節，神好公義嘅，好公正。你犯罪，佢就審判；選民犯罪，加倍嘅審判。所以咧，我哋會見到一位公義審判嘅神。第三章嘅第14節，我討以色列罪嘅日子，也要討伯特利祭壇嘅罪，壇角必被砍下。或者眼真係唔係幾得，墜落於地。都係攞翻本大啲字嘅聖經亦得係。我呢本喺上海買嘅簡體字聖經，啊，嗰陣時去國內做培訓咧，拎本繁體字咧，佢哋唔係幾舒服，我就去買一本簡體字細本啲，可以 travel。我發現到依家唔係幾睇唔到，都係攞翻本大字啦。神要審判，因為你嘅罪，神要審判。神要審判撒瑪利亞，即係北國嘅首都嚇。神係多方多次警告以色列，差派咗好多嘅先知提醒佢哋、警告佢哋，但係佢哋仍然嘅犯罪。神用咗咩方法呢？饑荒、旱災、蟲災、瘟疫、火災。喺第四章頭先我哋讀嘅經文裏邊，一路係用呢啲嚟警告以色列，但係佢哋點樣啊？始終冇悔過。所以最後喺第12節嘅時候咧，詩人咧係發出咗一個好強烈嘅呼召：以色列啊，我必向你如此行。咩如此行啊？就係前面嗰啲嘅災、警告之災、審判嘅開始嘅災。以色列啊，我既這樣行，你當預備迎見你的神。我想問啦，喺咁嘅環境底下面，神嚟到係做乜嘢啊？吓，審判。先知話你要預備迎見你嘅神，即係預備一個咩神啊？一個審判嘅神會臨到以色列嘅中間。咁我又想問，咁要預備啲咩啊？嗱，如果個仔打電話俾你，呢個禮拜嚟翻嚟食飯咁樣，咁你要預備啲咩啊？嗱嗱聲去168嗰度買餸啦，係嘛？啊，阿仔中意食魚嘅買魚啦，要食蝦嘅又買蝦啦，係嘛？咁啊煮翻個大餐俾佢食啦，係咪？煲翻個靚湯俾佢飲啊！咁審判嘅神要嚟啊，咁你要預備啲咩啊？如果我哋講得唔好聽，咁啊擦乾淨嘅屁股，預備坐花廳啊，係嘛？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先知話你當預備迎見你嘅神。嗱，我想講就係呢個預備嘅問題。
我講咧，即係耶穌聖誕節係講耶穌嘅降生，但係其實聖誕節最大嘅意義唔係講到耶穌嘅降生，係講到耶穌降生之後為我哋預備嘅救恩。所以我哋一講聖誕節嘅時候，我哋要送禮物啊！我哋琴日嗰邊嗰個 The Greatest Gift 係咩啊？Is Jesus Christ 啊嘛，係咪？天使都係咁樣講啊嘛。我報給你們大喜嘅訊息，是關乎萬人的，係咩啊？因為在今天在大衛的城裏，為你們生了救主啊嘛，就是主基督。成個信息裏邊就係講到救恩。所以聖誕節嗰個嘅喜訊唔係審判，係救贖。當然喺阿摩司書裏邊嗰個預備係亦都係叫佢哋悔改，要逃避嗰個審判啊嘛。審判嘅神嚟緊啦，你唔係即係預備坐花廳啊，你應該係咩啊？悔改啊，唔好再犯罪，喺神嘅面前認罪改過，回歸去到神嘅旨意嘅生活裏，嗰個就係預備啊嘛。當耶穌再翻嚟嘅時候，耶穌第一次嘅來臨係一個嬰孩。喺啟示錄話俾我哋聽，當耶穌再翻嚟嘅時候，佢係個君王，佢要審判呢個世界，但係同時亦都要開始一個新嘅國度。所以約翰福音第3章16節嗰度話，叫一切信他的咩話，不至滅亡啊嘛，反得永生。我哋要進入神嘅國裏邊，你捨唔捨得？你捨唔捨得搬屋啊？琴日我哋去咗銅鑼灣食飯咯，啲餸都幾好食喎。啊，咁嗰啲咩啊？我第一次飲呢個芝麻奶茶，哇！原來呢度好出名嘅喎嚇，係呢間獨有啊嚇，未飲過啊，第一次飲，哇！真係唔係幾捨得離開牛 hamburger 喎。你哋係咪一嚟美國就住喺呢一頭啊？有冇住過啲偏僻嘅地方啊？我住咗科里達10年啊，想食蝦餃燒賣真係好難啊！都係嗰啲預製菜啊！我哋屋企最叻咧就係整叉燒啊！買嗰啲五花腩肉自己燒，我哋冇得買啊嘛，咪自己燒啦。有一次我哋有一對夫婦50週年，哇！喺我屋企嗰度搞咗個大 party，差唔多50個人喺我屋企啊！嗰日我個 neighbor 問我：哇！你哋屋企搞好大聚會啊嚇，成條街泊晒車，真係有成條街喎，唔係講笑，兜咗個大圈啊嚇，好開心啊嚇嗰次，到今日都好難忘嗰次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哋有一對係做呢一個外賣店嘅夫婦啊，佢燒咗隻燒豬啊！哇！對我哋喺科里達住嘅人講，燒豬真係難食啊！真係，唔係，即係好難食到。佢冇爐啊，所以好似咩啊，就係咁樣樣叉起咗佢嚇，下面燒火咁樣搞喎。你明唔明我講咩？哇！真係好大恩情啊！嗰次我哋而家見到嗰隻燒豬翻嚟，哇！我話真係難得可以食到燒豬啊！好記得嗰次嚇。捨唔捨得離開啊？要進入神嘅國度，其實嗰個先至係永恆嘅天家。今日喺地上嘅一切都係咩啊？暫時，我哋講就咁講。
但係我哋整到間屋咧，好似永遠咁啊，唔捨得走啊！啊，你大家知道我11月喺香港翻嚟，其實唔係幾捨得走嘅啫。唉，我哋食碗雲吞麵係40蚊港幣，依家翻嚟食碗雲吞麵15蚊美金，唔捨得食。我又去食咗碗火啊，越南粉，諗住平平地啦，哇！原來17蚊碗啊，仲貴過碗雲吞麵啊！我去食我哋香港食碗火叻嘅最落咪50蚊，好靚噶啦！我哋嗰邊有啲好靚嘅火噶，真係啊，要排隊去食嘅。咁但係都係70蚊碗嘅，都唔使呢度10蚊啊！嗰陣時啲弟兄姊妹問我：你將要翻美國啊？美國好亂喎，亂唔亂啊？真係有啲亂亂地嘅啊！咁呢個無論呢個咩Rhode Island 嗰度，而家又有槍擊案係咪？香港唔亂咩？我呢6年喺香港生活，睇住佢變，係睇住變，都好傷心下。但係你要記住，我哋喺地上面係咩話？客旅啊，係寄居，嗰個天家先至係我哋永恆嘅家。當你讀希伯來書嘅時候，你應該讀到呢一句說話：佢哋憑着信睇見嗰個永恆嘅家鄉，就放下呢一切。耶穌基督就係個榜樣咯，放下為我哋成就咗嗰個永遠嘅救恩。以色列啊，我必向你如此行；以色列啊，我既這樣行，你當預備迎見你的神。神多次多方警告選民要悔改回轉，神要親自嚟審判呢個世界，呢個係最後嘅審判，係唔可以逃避嘅審判，亦都係神公義無情嘅審判。一講到審判咧，就唔係講愛嘅，要講公義。一講愛就唔使審，係咪？所以依家呢個時候咧，係講愛，講救恩。但係當神真係嚟審判嘅時候，就冇講愛，冇講救恩，就係講審判同埋公義。嗰個時候咧，係一個殘酷嘅時候。弟兄姊妹，傳福音係邊個時候傳？就係呢個時候，講愛同埋講救恩嘅時候去傳福音。到神嚟審判嘅時候，就只有接受刑罰同埋神嘅公義。我哋要點樣樣去預備迎見神咧？吓，預備呢個字咧，希伯來文嘅意思就係要預備嘅意思，就係 prepare，be ready，be established。神要求乜嘢？神要求咩啊？神有咩要求啊？神嘅要求都係好簡單，就係信佢。咩叫信佢？信靠啊，好嘢嘅啫！信靠好嘢，呢個字好好啊。但係英文係咩啊？Trust 唔係 believe，信靠係 trust，係嘛？其實咧喺原文裏邊咧，呢個 believe 咧係有後面一啲嘅助語詞，有 believe in，有 believe into。其實嗰度係解釋咗好多咩叫信嘅問題。
信唔係一個頭腦嘅知識，應該咁講，信唔單止係頭腦嘅知識。我哋信耶穌，咩叫信耶穌？信耶穌唔係淨係知道耶穌，信耶穌係投靠耶穌。你信唔信啊 Donald Trump 啊？信定唔信？嗱，如果你嘅信係知道嘅話咧，你係信，因為你知道佢。但係你會唔會投靠佢咧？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信耶穌就係你去投靠佢。如果你有一個親戚，你啱啱嚟到美國，住喺洛杉磯，你信你嘅親戚，你咪嚟咯。嚟乜嘢啊？投靠佢啊！佢會照顧你，佢會幫助你，佢會保護你。嗰個就叫信耶穌啊！好啦，咁你當你投靠佢嘅時候，你咩叫投靠佢啊？你將你一切嘅嘢交俾佢咯，啱定唔啱？係咪？佢問你攞身份證，我俾咗身份證你，咁我咪冇身份證咯。耶穌係呢個意思。我哋信靠佢嘅人，係將我哋嘅生命交俾佢，佢保護我哋，帶領我哋走人生嘅道路。你樣樣同耶穌教計，又要返崇拜，又要讀聖經，又要奉獻，仲要順服，咁多要求，咁你靠唔靠佢先？你聽唔聽佢話先？我哋有時都好似約拿咁啊，會同佢拗下頸，冇問題。拗完頸之後，乖乖地聽話就得啦。唔係冇意見啊，但係你要將你嘅人生嘅主權交俾佢，呢一個先至係叫信耶穌。所以我咪同啲弟兄姊妹講咯，我翻美國都係逼不得已嘅，因為神帶我翻去嚟 Alhambra 牧會啊嘛。Alhambra 呢度教會，你估係善男信女啊？係咪啊，Patrick？我唔怕，因為耶穌帶我嚟，神喺呢度有佢自己嘅工作。你聽話，佢會帶我哋走完人生嘅路。最緊要係咩啊？信靠、信服。好啦，講下下面啦，夠晒鐘。我哋要知道神嘅計劃，呢個就係神嘅永遠計劃。嗱，咁我簡單講一講，呢個係舊約，喺耶穌之前係叫舊約，耶穌之後叫新約。新約嘅時候，耶穌喺十字架死咗之後，就係教會嘅開始。所以依家咧，我哋叫教會時期。喺教會時期嘅完結嘅時候，就係呢個被提，教會被提嘅時候。教會被提之後，上面咧我哋叫 Jesus Seat，a Judgment Seat of Christ， 基督嘅審判台。喺哥林多前書嗰度就講到呢個基督嘅審判台。所以我哋信主嘅人就要向神交賬啊。所以保羅就話咧，有啲嘅人咧交賬之後交唔出，就好似經過火一樣，乜都冇嚇。如果交得出嗰啲咧，就會得到賞賜。嗱，呢個唔係個 judgment 喎嚇，唔係喎。呢個咧係嗰個嘅交賬嘅地方啊，係俾基督徒。咁然後咧，就有耶穌嘅再來 second coming。喺地下面咧，我哋就有7年嘅大災難 tribulation 嚇。咁啊，第幾年？係邊個時候開始啊？由教會被提開始。然後7年大災難之後咧，基督嘅再來咧，就經過呢一個所謂千禧年嘅國度，
然後最後咧就係嗰個白色嘅大寶座。其實白色大寶座其實即係呢一個一樣，不過呢一個係對基督徒嘅，呢一個係對邊個？對所有嘅人。喺呢一度咧，就係所謂叫 final judgment， 最後的審判。呢一個亦都係先知阿摩司所講嗰個嘅最後嘅審判嘅時間。喺呢一度，每一個人都要喺神嘅面前為佢所做嘅一切嚟交代。咁當然最後佢哋就會喺硫磺嘅火湖裏邊，然後咧就有新天新地永恆嘅開始嚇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神嗰個永遠計劃。咁你話啊，牧師呢一個係其中一個睇法喎，係啱嘅。呢個叫做災前被提、千禧年國、前千禧年派，呢個我哋宣道會嘅信仰。所以我淨係介紹呢一個嚇，其他嗰啲我就唔講啦。但係都係走唔甩呢一個白色嘅大寶座，係走唔甩。問題就係呢一個係喺邊度時候出現嘅啫？耶穌幾時翻嚟？教會係幾時被提？係唔同嘅信仰、唔同嘅睇法，但係一定係有教會被提，一定係有耶穌翻嚟，同埋一定有審判嚇。呢三樣嘢係走唔甩嘅啦嚇。但係問題係佢擺邊個位置嘅啫。喺教會被提之前，係我哋有嘅時間。教會一被提，我哋就做完嗰個工作。所以呢一個咧就係一幅好出名嘅畫，講到教會被提，見唔見到啲人飛出嚟啊？呢度係墳墓嚇，又飛出嚟。耶穌喺呢度，呢度又見到一個咩啊？呢個唔係911啦嚇。但係咧，如果個飛機兩個都係基督徒嘅話咧，飛咗出去咪冇人揸飛機咯。啊，所以依家航空公司有規定啊，一個一定唔係基督徒。你哋知唔知㗎？佢驚真係如果萬一中咗嘅時候，嗰個飛機冇人揸啊，所以有一個唔係基督徒，你起碼有一個可以揸飛機啊。車禍好多，因為好多基督徒就飛咗出去嚇。我哋預備好未？我哋要預備迎見我哋嘅神。幾時翻嚟啊？冇人知。教會幾時被提啊？如果下個禮拜你翻嚟唔見咗我，唔使驚，只要你見到 Kenny 喺度就得噶啦。我哋祈禱，天父幫助我哋，我哋預備好去迎見你嘅面，無論喺咩環境底下面，求你俾我哋有忠心去完成你交付俾我哋嘅工作。你嘅恩典係夠我哋用，無論如何，求主幫助我哋將福音傳開，讓我哋認識嘅朋友、我哋嘅親戚都同樣蒙恩得救，得着你嘅救恩，我哋一齊喺永恆嘅國度裏邊同你一齊。求主施恩憐憫。聖誕節嘅時候，求你俾我哋開心嘅時候，亦都俾我哋唔好忘記你要我哋做你嘅見證嘅時候。求主願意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，阿門。